各位網友好啊！今晚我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豉汁雞球炒麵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呢個嘅視頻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啊！材料方面，我預備咗麵餅一個、三色椒、雞件，料頭我預備咗乾葱頭同埋蒜蓉豆豉醬。醬汁我就會落少少鹽啦，我俾半羹。糖我就會俾羹半。生抽啦，適量。蠔油啦，咁而家就等我先嚟處理咗個麵餅先。而家煲滾咗啲熱水，我哋連隨將個麵餅放落去，然後盡快用筷子養鬆佢。至於個麵要浸到有幾腍，視乎你屋企有咩人食。如果你屋企有老人家食嘅話呢，啲麵就浸耐少少。而家差唔多啦，咁我就倒起佢啦。咁我哋停一停水先。而家啲麵已經攤凍咗啦，我哋用鉸剪剪一剪啲麵，因為食嗰陣時候比較容易啲。OK，咁而家我哋就開始開爐，準備炒麵。而家燒熱隻鑊，煎咗啲麵先。唔好太大火，中細火煎。要俾少少時間煎一煎佢先。若果想食香啲嘅話呢，就煎脆啲；若果屋企有老人家嘅話呢，就唔好煎咁脆。或者消化力唔係咁高嘅話呢，都唔好煎得太硬。咁你自己要決定啦。
好，而家攞去咗啲麵先。燒熱隻鑊先，落乾葱，爆一爆香啲乾葱先，蒜蓉豆豉，雞件。兩邊煎一煎啲雞，好，三色椒。落調味，散酒，落粉水，落芡汁，好，熄火，加幾滴麻油，
搞掂晒。好啦，我今日呢一個嘅豉汁雞球炒麵又搞掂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呢一個嘅分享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睇我今日呢一個嘅視頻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休閒小生嘅頻道啊！我而家就食嘢先啦，咁聽晚再同大家分享個其他更加好食嘅餸菜啦。咁我哋聽晚再見啦，拜拜。